呢個係由 Ideal Wankham Hand 南沙里行去 Orange Line 嘅。咁項目而家進入最後階段興建啦。咁我估按 schedule 應該都係真係3月底4月就會完成，潑水後應該可以開始收樓。咁我1:38嘅時候咧就開始行啦。咁其實因為成個 Wankham Hand 喺度大改造啦，橙色線啦，同埋好多項目喺度陸續落成，其實都係好 busy 嘅。咁南沙列呢個站咧就唔算特別超近商場，但係咧交通就超方便啦，因為佢真係行1分鐘2分鐘就可以去到橙色線。因為我沿住拍攝啦，咁所以步速比較慢。其實沿途你見到啦，其實生活機能都係足夠有餘嘅。咁背脊咧，其實行多7-8分鐘咧，就去到 The Mall Bankabi 嗰度噶啦，9分鐘就去到 The Mall Group 嘅 Bankabi 商場。好啦，咁行到矮欄咁慢咧，咁你就其實都已經係行到去橙色線 MRT 噶啦。冇錯啦，前邊呢一個地盤就係橙色線 MRT 站啦。咁成個站已經起好咗㗎啦。咁佢有2個出口嘅，黐住同一邊馬路呢，即係同 Ideal 同一邊馬路係一個出口啦。咁如果將來返屋企就係選擇呢個出口嘅。咁行咗幾耐呢？係行咗1分鐘㗎，同埋最緊要係唔需要過馬路啊。咁如果你係坐 Yellow Line 咧，就喺前邊咧有呢個天橋，咁可以上去嘅。不過你知曼谷嘅天橋就要兜個圈啦，咁所以我最後係選擇橫過馬路嘅。咁對面就係 Yellow Line 呢一個叫做亞納山利站啦。由呢個南沙列站其實就可以同橙色線係 interchange 咯。咁坐黃色線咧就可以直去到甩跑，亦都可以南下去到呢一個嘅Samrong 即係 Sukhumvit Line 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如果係想去大商場或者方便 shopping 咧，其實最好就係搭一個站，搭 Yellow Line 搭一個站，就係下一個站Bankabi站。Bankabi 呢一邊咧，咁就有齊 The Mall Group 啦，有 Marco 啦、Tesco 啦，全部都喺晒呢一個站。咁呢個係大站嚟嘅。咁由 Ideal 你可以坐 Yellow Line，只係坐一個站都非常方便。咁又或者當然你可以揸車或者坐電單車啦。